坐大定向我來揮手，嚇得我騰騰神也。喂喂哇，呢度係咪 Talk Talk Hello 熱線係啊？有咩可以幫到你入嚟坐一坐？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Talk Talk Hello Channel。今日係第二集3月15號第二集，好開心你哋再次收聽我哋呢一個頻道。Gigi 啊，今日我哋講咩好啊？不如講翻你啊，等大家知道你係邊個啊。上次人哋起碼知道 Gigi 係邊個，今次應該知道 Ivy 係邊個。其實我係 Ivy 咯。Ivy，咁好，我都要講一講，我呢個 Gigi 咧就唔係娛樂圈嗰個 Gigi，亦都唔係坊間其他嘅 Gigi，其實我係一個喺度學習緊嘅南傳佛教嘅 Gigi。咁我講翻我自己啦。其實我喺1999年開始接觸南傳佛教嘅，我係由打坐開始，咁到依家都20幾年嘅打坐經驗啦。咁我就係中意打坐，亦都學緊南傳佛教嘅 Ivy。係喎，上次你都講過，其實喺 camp 嗰陣時都有個古怪事咯，可唔可以分享翻俾我哋聽啊？記唔記得有一年我哋出家，短期出家係2014年尾係咪？係啦，2014年尾。咁嗰陣時我同 Gigi 咧好大膽剃晒頭剃晒眉，咁樣就跟南傳佛教出家啦。咁做八戒女，咁我哋會係上好多嘅課，亦都會有好多嘅打坐。咁有一次打坐咧，突然間我就喺好靜嘅時候，突然間聽到人叫我嘅乳名，我叫阿文。咁叫得我阿文嘅咧，一定係識咗我起碼30幾年以上嗰啲親人或者朋友先會記得，就即刻成個人醒咗。我諗下邊個嚟嘅咧？冇理啦，繼續打坐。打完咗之後係咁諗，究竟嗰個係邊個咧？嗰把係男仔聲，有啲鄉音嘅喎。我突然間諗起，記得啦，係我十一叔，因為我唔記得我十一叔死咗。點解會嚟揾我咧？就係因為我平時咧，通常師傅教我哋打完坐就會做一個回向。我永遠都記得我好記得嘅親人，譬如婆婆啊，或者一啲我曾經好深刻嘅親人。但係十一叔咧就啱啱係半年前走咗，我唔記得佢走咗，我一直都冇回向俾佢，咁所以佢就嚟揾我咯。佢叫我名就係提翻我要回向俾佢，所以而家佢排咗頭位嘅，即係未開頭嘅，排咗前幾位。所以我同大家講啊，真係要回向翻俾啲親戚朋友，要識得點樣去幫佢哋啊。係你突然間咁樣講咧，令到諗起我最近呢個禮拜裏邊，我都發生一件事。我都有個肥姨啦，喺早2-3年走咗啦。咁其實我咧都已經成日都回向功德，但係個問題係最近呢個禮拜係唔止一次入咗我個夢。咁我諗佢應該係提我要特別係佢個名，好似你十一叔我都要記得要做翻。淨係俾佢嘅回向功德。咁你平時點樣回向？我平時咧有陣時就回向俾我歷代祖先啦，或者叫累世冤親債主、往生嘅父母親啊、親戚朋友。但係親戚朋友好多噶嘛，我咁多世，我冇特別講佢個名啊。我喺呢一個禮拜裏邊係發2次夢，都係佢出。咁一定要排頭位啦，佢係啦。咁我要排頭位啊，嗱嗱聲嚟緊清明要嗱嗱聲。真係我估唔到，原來唔可以漏咯。漏咗就真係嚟揾你咯。係啊，我諗咧，如果大家聽嘅朋友，如果都有啲類似咁嘅情況咧，可以揾翻相應你哋信嘅宗教嗰度咧，去做翻一啲嘢俾佢哋咯。因為對於佢哋嚟講，佢哋係有所求，佢哋先會係咁咯，唔使驚，真係唔使驚咯。係啊，佢哋俾你知道，好似上集講過啦，都係想你做啲嘢俾佢咯。係啊，真係唔使驚。Ivy，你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入 camp 嗰陣時咧，相約，因為我哋嘅生日係前後，我哋相約11點到第二日嘅1點嘅時候咧，諗住夜晚打坐嗰次啊。我記得我哋喺大嶼山某一個營地，都係出家嗰一次。跟住我哋兩個去咗嗰個大堂嗰度就繞法。跟住繞下，突然間我見到棟門開咗。跟住我望住你。跟住我叫你行啦，唔好理啦。咁其實我想知道有啲咩喺度。嗰日我哋一路行，因為師傅教我哋行先，我哋一路行一行，我哋諗住就OK 啦，一路行一行。跟住你見到嗰陣時，其實就已經有唔止一個，係一紮眾生一路慢慢咁跟住入嚟，跟住我哋行，跟住我一行，咁冇嘢，跟住你就問我：喂，點啊？跟住我諗唔掂喎，好似越嚟越多喎。咁我又唔知點，因為嗰陣時仲未識得處理。我自己一個人可能我都會處理到，但係我唔識得點樣處理，跟住點咧，我又唔知你會有咩感覺。跟住我咁我哋唔打就走啦，即係越嚟越多啊。係，佢哋一個個咁樣，係好似應該咁啊。喺個門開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有嘢有啲飄入嚟嘅。
咁有啲係好清晰係人咁樣樣嘅，有啲係蒙查仔，總之佢有啲朦朦地跟住我哋後邊。其實佢哋行緊時嘛都係。係啊，咁其實佢哋做緊一啲係好嘅嘢喎。係啊，點解？後期我都覺得嗰陣時仲未明啦。其實如果我哋堅持咁樣咧，都係幫到佢哋嘅。我記得嗰日師傅有講過，往生者點樣去收功德咧？咁樣師傅講過，其實有陣時我哋喺度聽聞佛法嘅時候，或者師傅講法，或者喺法會嗰陣時，其實啲眾生都會嚟嘅嚇。我想問下主持播經，你覺得好唔好咧？因為有啲人覺得播經咧會越嚟越惹得多。嗱，我自己個人咧係一路都有播經嘅，咁我亦都想分享翻一個係我實質嘅。以前我喺間公司做嘢啦，咁因為老闆都有個宗教信仰嘅，老闆未翻嚟嘅時候，我就播經啦。我一翻去我就會開個經嘅，我一定要做晒前期工作，淋花啊、煲水啊各樣，佢哋已經習慣咗開，因為播經嗰陣時啲眾生真係會喺度。但係其實唔驚㗎，佢哋好乖喺度聽緊，因為其實佢哋冇乜嘢做㗎，佢哋而家仲喺度停留緊喺我哋呢個空間。咁佢哋聽經嗰陣時，佢哋做緊啲咩？即係冇㗎，佢哋會坐喺度咯。因為我嗰陣時都會有陣時靜靜啲坐喺度，佢哋會揾個地方係坐喺度咁樣咯。會唔會坐喺你隔離㗎？有嘅，有嘅。咁坐喺你隔離咁點啊？你係冇嚟到咯。聽經嘅時候咧，佢哋好安靜，亦都唔會騷擾你，唔成。我講翻點解我話騷擾你，我就係因為未開經，佢哋將全個公司嘅電話系統撳響晒，跟住我話等等啦，等我搞埋啲嘢先啦，咁樣，跟住我就熄咗個總機，等佢唔好響啦。轉頭又咁，我話你再咁我就唔開，跟住佢哋就唔搞。咁其實咧呢啲咧，好似對於我嚟講，好似同佢哋講數，但係佢哋又唔係蓄意，其實佢哋可能好想啊。好想我快啲去俾佢哋，因為咧後期咧由好多慢慢變咗越嚟越冇，跟住直頭冇咗。我再開經城公司嗰個範圍全部冇眾生，我覺得係好好，所以我諗下，其實我哋周遭嘅能量都可以由我哋，因為我哋嘅改變而令到周遭嘅能量都可以改變。咁我想知，譬如播經嗰啲念佛機啦，咁播嗰時會唔會有啲光出嚟定係點樣㗎？嗱，我分享翻當日嗰刻嘅時候咧，我就冇話有咩光咁成嘅，淨係覺得越嚟越少，我覺得好好啊呢件事。但係如果你而家問我個學習咧，其實我哋播經嗰陣時咧，係嗰個音頻或者個能量體係唔同咗。咁喺我啱啱最近而家，我有少少感受就係我而家基本上有陣時都會係心中有佛啦，學習咁人哋成日講你心中有佛就乜都唔使驚。其實都真係，有陣時有啲眾生咧，可能同我個距離咧，佢哋慢慢好似佢哋都會讓開，佢唔係怕咗我，而係因為我都有未必即刻講到話我回向功德俾你，但係感受到我呢個能量係慈悲嘅，咁變咗係好好咯。咁講翻你公司啦，咁就冇晒啦。咁我想問，聽嗰啲係咪都係同一批嚟嘅？今日同其實應該有陣時佢未必會個長相係俾我睇得到嘅，但係唔同嘅有陣時，因為我連走廊即係門出邊都會有嘅，樓梯嗰啲都有嘅。係，我記得你嗰個公司係要行樓梯上去。係啊，都有嘅。咁嗰度啲眾生都有嚟聽。係啊，都有啊，都有㗎。到最後都係清咗。清咗冇啊，所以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嘅。咁後尾我都離開咗嗰間公司，冇喺嗰度做。譬如有多眾生嘅地方，係咪會陰啲咧？會嘅，因為其實個陰氣，即係其實我感覺係個能量場冇咁好。即係譬如咁樣，你一個好陽光嗰個正能量多嘅地方，可能嗰個感覺氣場人哋入落去會舒服。如果佢陰氣重嘅地方，可能你會入到去好佢周身唔聚財，唔知點啊咁樣。但係度度都有嘅喎。咁度度都有，就睇我哋自己個心理。其實如果唔係敏感體質嘅人，可能對佢冇乜嘢嘅。不過可能小朋友好多時都係話係容易係啦，翻到去因為始終係唔好嘅氣場啊嘛。即係等於人哋話你去嗰度有咩煞氣啊？呢度有咩煞氣啊？咁樣即係呢啲往後第時再講啦。即係啲人收咗個煞氣，大家睇唔到嘅，但係收咗咪會身體有毛病咯。你講成日播嗰個經係咩經啊？嗰陣時咧，我記得係播吉祥經，跟住後尾咧，而家我就係播轉法輪經，跟住亦有嗰個叫做寶石經。
咁其實咩經文都應該可以幫到佢哋。係，我個人覺得，因為我係接觸南傳啦，咁其他宗教教派佢哋都有唔同嘅經文啦。其實預祝一切都係好似上集我講過啦，我哋嘅心嗰個慈悲，我哋嗰個愛嘅能量，我哋係真係無私咁樣發放出去嘅時候，其實都會幫到咯。所以我覺得基本上大家真係唔需要驚咯。有好多人就話我夜晚黑唔會念經啊，嗰幾多點又唔會念經啊，唔會打坐，唔會剩啊。其實呢樣嘢真係喺之前啱啱接觸嗰陣時，有朋友叫我夜晚唔可以打坐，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喎，我覺得好好喎。其實我都係24小時擺緊念佛經。係啊，即係其實咧，如果我哋倒翻轉頭，其實我哋係積咗個陰德嘅，即係喺唔係南傳嗰度啦，喺我以前學習。你諗下，佢哋本來仲未夠時間走，係因為你咁樣可以令到佢哋可以聽聞佛法，可以好似你上次講嘅儲夠分，然後去到應該去嘅地方，其實係咪做咗一個陰德咧？真係好好。其實我哋真係要幫佢哋儲分。我記得曾經有個泰國嘅朋友啦，佢都係有陰陽眼嘅。佢有一次特登嚟到香港，佢就話要翻大陸。我話點解要翻大陸？佢就話要翻大陸睇下嗰度啲眾生係咩狀態。跟住佢去完大陸翻嚟同我講，佢話 Ivy， 大陸啲眾生好慘，好慘，好可憐。咁我而家明白啦，因為可能好多人都唔知點樣去做回鄉啊，咁所以佢哋係好慘好慘。我哋而家講翻先，今集我哋好似係移師到去咗國內度錄音喎。係啊，今日嚟咗國內珠海中山嗰度錄音，就唔喺酒店啦。今日喺一間屋企嗰度錄音。係啦，咁個環境都 OK 啦。有冇啲咩眾生啊？冇啊，咁坦坦白白啦。我就係諗下你個而家日頭又 OK 啊，咁樣記得夜晚閂窗簾喎。係啊，講開窗簾 Gigi， 嗰時咧記得同你去酒店啦，你就話一定要閂窗簾，同埋要揾啲毛巾遮住啲鏡同埋電視，點解咧？其實喺我以前咧，喺電視機嗰度咧，基本上我哋閂咗電視嗰陣時係畫面係冇畫面噶嘛，黑掹掹。其實喺嗰度咧會同另外嗰個境界咧好易有個 connect。係啊，嗰陣時好多時喺嗰度，所以我都唔係好中意坐喺電視機前面嘅，因為都會有好多嘢顯示咗喺我周邊嗰度望到。咪住，你係講緊個芒望翻反映翻你側邊有嘢啊？定係本身個芒個芒反映到之餘，其實喺個芒嗰度我都會移過去望嘅。咁可能因為通常你電視機一定可能後邊係梳化牆咁樣啦，咁喺個牆嗰度又會有。其實佢係好似一個反射照到佢哋。慢慢我知道原來啱啱你講翻鏡咧，其實鏡同嗰個維度可能係有互通嘅。咁所以咧。我基本上咧，我就係冇咩梳妝台，冇乜嘢，又唔會特別去，即係有陣時都會照下鏡，照完就算噶啦。咁我又唔想有啲乜嘢，尤其是可能我敏感咧，或者係我係會對呢方面敏感，我咪會好易喺嗰度會睇到一啲嘢，或者反射到一啲嘢出嚟咯。鏡同埋電視機都係一樣。咁嗰時嗰出日本戲貞子我其實咧一路傳承呢啲咁嘅鬼故，我係冇睇嘅。即係有啲我睇過啲鬼戲，即係有望過下，哇好叻啊！即係真係覺得好叻喎，點解佢拍到嘅？即係有人都好似上集講，有啲人一定係去見過啦。但係其實係真係會有咁嘅情況都唔定嘅，可能係佢爬出嚟。你係冇敏感體質，你係睇唔到，但係你睇到嗰啲人就知道，哇！佢哋走出嚟啦咁樣。咁你有冇見過真係喺嗰度走出嚟驚，或者係電視嗰度？走出嚟冇，喺嗰度反映出一啲嘢出嚟，令到我知道有眾生喺度，咁我即刻眯埋眼瞓覺，乜都唔理。OK。但係而家可能眯埋眼都唔得。點解眯埋眼都睇到啦？已經。因為有陣時我係眯埋眼。都會感覺到啲眾生嘅時候，我再擘大眼見到，真係有眾生喺度喎，即係原來真係喎咁樣。咁係呢個係咩原因咧？第時我都問下法師先。都係唔同維度嘅嘢咯。咁我想問電腦咧，電腦係咪都會㗎？係啊，總之係液晶，我諗應該係個 mon 係嗰個反射嗰個 mon 喎，所以我就唔會立亂，即係基本上我如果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，一定係
鏡揾毛巾遮啦，冇得遮嘅冇辦法啦，咪自己盡量唔望嗰度咯，咁樣。咁戲院咧，戲院咁大個芒，係啊，但係戲院個 mon 通常你入到去嘅時候，佢已經係有嘢喺度影畫咁。但係戲院周遭嘅眾生，即係如果我真係坐喺入邊睇戲嘅時候，我通常盡量真係揀中間啲位坐嘅。但係中間我都會唔係真係中間，係中間旁邊啲位係，但係旁邊嗰度有啲位咧，通常冇啲人咁多人坐。但係有陣時佢哋就會喺嗰度坐，跟住我就唯有攞頂帽，我特登戴啲有帽嘅衫，着啲有帽嘅衫遮住自己唔好咯。即係有陣時佢哋會知道我見到佢會窒嚟，突然間會坐喺我，會掃咗喺我前面嗰度。咁唔通其實前面人嚟㗎嘛？唔通我話你遮開啊咁樣㗎？咁我冇得咁，我就話咁我咪遮住，即係我唔想。但係而家如果我真係再入去睇，我諗都會先分享功德啊，或者噴下花水啊咁。咁不如講下，譬如喺戲院佢哋曾經有冇玩過你咧？有嗰陣時，我試過就係突然間前排嗰兩位有個頭，突然之間係嗰個叫180度擰轉頭望住我。我好記得嗰次咧，我係揸住碗嘢食，咁跟住咧，我仲記得嗰陣時咧，我係坐超等嘅，即係可能年紀細嘅人唔知咩叫超等咧，即係係喺樓上嘅。跟住咧，我食緊嘢，跟住佢咁樣啦，我即刻噴咗啲嘢出嚟。咁我諗下面嗰層咧就會覺得，點解樓上有啲嘢噴落嚟嘅？其實係我噴，以為 4D。係，但係其實我當下嗰刻咧，自己都突然間驚，因為即係我知道你喺度，但係你唔好嚇我啊嘛！即係你突然間擰個頭咁，我覺得係頂唔住，我就噴咗嘢出嚟咯。咁佢就擰翻過去咯。咁嗱，譬如喺戲院啦，譬如我哋有人坐緊，佢會唔會都坐埋嚟嘅咧？其實會嘅，會攝埋嚟嘅。即係攝埋你一齊坐啊？攝埋嚟嘅，佢未必會坐到貼到你揼揼冚嘅，就攝埋喺你哋嘅旁邊啊嗰啲咯。即係譬如隔離空位，未必空位，可能你兩個人之間攝喺中間。係啦，咁即係嗱，通常如果有人阻住你，如果你前座，你咪會喺兩人之間個欄嗰度睇啦。其實佢哋就有陣時會係咁嘅情況咯。又或者你黑仔啲，佢可能企喺呢個膊頭度。你睇完套戲咧，就可能會係好攰。哇！點解我條頸咁鬼攰嘅咁樣？咁其實佢哋係睇緊戲定做緊啲乜嘢啊？我諗佢哋係咪睇戲？我冇問到佢哋喎。即係其實我好多時見到佢，我都唔會問佢哋嘅。咁而家咁我哋睇戲點算咧？有冇啲咩方法教我哋睇戲嘅時候？其實嗱，第一我都好少入戲院嘅，但係真係會戲院嗰陣時，我咪又係入去之前同大家講我同你哋分享功德嚟睇戲嘅啫。係啦，我睇完戲就走㗎啦嚇，你好好地俾我睇戲啦咁樣。咁樣我諗同佢哋講一聲好啲。係啦，即係等於我去酒店咁，我都會敲一敲個門先。係。啱啱我哋做完第一集啦，咁有啲朋友同我傾偈啊，跟住佢就話：Ivy 裝香好有用㗎，我喺地盤做嘢，每一次咧裝完香咧就冇事發生，唔裝香嗰日咧就有事發生。佢其實裝香係咪都可以幫到佢哋咧？跟住我覺得其實裝香係俾佢哋知道我尊重你哋，我知道你哋喺度，你尊重我嘅時候我就唔會搞你咯。但係佢就話唔裝香嗰啲人就出事嘅。咁我都分享翻我以前做 production 啦，我哋一試過拍攝上咧，有陣時唔係咁順利嘅時候咧，試過有一次有一個鏡拍咗差唔多8個鐘，唔會咁樣嘅，我哋唔會話去到場就裝香嘅。而嗰次咧，我老闆話我哋有冇香啊？去裝啲香，咁我就去裝完香之後就好快順利。咁第一就係話真係可能喂。你都要同佢 say 個 hello 先啦，好似敲門咁樣。係啦，即係尊重下佢哋先啦。咁有咩因由咧？咁我就冇快有嘅。但係真係我覺得呢樣嘢咧唔可以缺少咯。即係等於我去到酒店門口敲個門，我入嚟，跟住我通常入到去，我喺度住2日嘅咋，住完之後我就會離開㗎啦。你好好地俾我後休息啦，咁樣。即係同佢講，即係等於唔該謝名。去到墳場，老一輩嗰陣時，啲老人家成日都話，去到墳場啦，去拜山之後行過都係唔該謝名，唔該謝名咁樣。即係其實唔該你啊，因為睇唔到嘛，大家就唔好大家衝撞，因為其實佢哋穿過我哋身體，我上集都講過會有唔舒服。其實佢哋嘅氣場，佢哋屬於陰，我哋屬於陽，都會令到我哋可能會病咯。我當日都試過穿完之後，我係好唔舒服，跟住突然間嗰個觀音像跌咗落嚟。你仲記唔記得穿你嗰個形態係點？好黑啊，定係好咩咧？係黑蚊蚊，同平時高過我，係日頭嚟嘅。喺個球場嗰度，我同妹妹行，跟住突然間穿過我，我仲要即係好似套戲嗰啲咁樣，係啦，撞一撞我，跟住跟住
頸嗰度嗰個觀音像突然間跌落嚟咯。都幫你叫佢咪擋嗰啲嘢定係？究竟係點？但係我係唔舒服咯，因為係感覺到係一啲同你自己身體係唔吻合嘅嘢衝撞咗過嚟咁樣咯。咁之後有冇病定係乜嘢？其實我有陣時一有呢啲咁嘅古怪事啊，或者叫做做嫁娘啊，第時可以分享下，我就會病㗎啦。所以我就唔做嫁娘啦。係咯，我記得我啱啱識你嗰陣時候，你就話俾我聽有一次過馬路，你就做咗嫁娘，係咪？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呢件事？好啊，日頭喺個馬路邊，我哋等過馬路，突然之間我見到我隔離嗰個人啦，有人喺後邊想推佢。其實我嗰陣時冇意識嗰個係唔係縱身，咁我見到有人想推佢，咁我覺得呢個動作唔好，我就捉住嗰人啦。咁嗰個人同我講：喂，你做乜嘢？我都唔識你。咁樣嚇。哦，冇嘢咁樣，跟住我就知道，死火啦咁樣。完咗呢件事之後，咁俾人鬧完啦。咁我夜晚翻到屋企啦，咁跟住咧眯埋眼，未瞓着覺，就有把聲同我講：冇咁多事啊咁樣。咁我又諗下唔好咁多事，所以我都好怕，因為嗰次之後有陣時都怕做嫁娘，但係我有陣時因為自己個心有陣時都好想出聲，所以我做完嫁娘咧，會有陣時係會唔舒服2日啦。都喺度講翻，如果我以前嘅老闆有聽到呢個 channel，都同你哋講聲，我唔係有陣時特登放病假，因為我做咗嫁娘，我做咗嫁娘，所以我冇辦法啊，所以無端端會病2日，我又解釋唔到俾你聽，唔通我話我撞鬼啊，或者我幫人咧咁？我覺得就係話，可能呢個人同我有個因果業障，所以我呢刻我出手幫佢。可能前天嘅事我冇 find out 啦，而家。我都會適量地咧，但係都會用慈悲呢個角度去睇咯。咁如果而家真係無意之中做咗嫁娘，可能你會做翻一樣就回向翻功德，會啊，俾嗰個眾生咯，可能佢就道氣會消翻。係啦，下次或者分享下有一次我見到一個眾生，留翻下一集，好唔好？好啊 OK， 歡迎大家收聽我哋 Talk Hello Channel，下次見，拜拜。